係啦，又翻到嚟啦，報告隊長呢度係，係我整嘅，好靚嘅哇，好黑，小麥田，好黑，係啦，小麥田，好恐怖。小麥田呢邊好點啊？恐怖，嗰邊上面有個島遮住乜㗎？一域仔黑啦呢邊好恐怖啊！梗係黑啦，上面有島遮，上好面有個嘢驚，唔想遮住。過去。你睇樹島嗰度一睇過去都有個島，有成半俾個上面遮住啦。我哋 off 係啦， camera 之前仲要咧報告隊長，有樹島未㗎？係啦，再同埋我哋啱報告隊長。啱神速咁攻略咗一個島啦，有係啊，一個唔係唔島仔，算攻略嘅，因為下邊嗰啲礦洞我都未掘到。但係我哋已經令佢唔會生怪㗎啦。我哋就表面炒一啲火把啦，同埋打橋過嚟啦。我哋殺細怪咧，好快上一咁，集應承咗大家整嘅橋，而有快速咁，就呢度啦而有呢個咁勁嘅 Tommy 仔嘅呢度就整好啦。神劍，用我把石中劍，呢度整好咗啦，但係好危險㗎，我想講。係啦，因為呢邊咧就唔夠搏埋啲欄杆啊嗰啲位啦，所以就暫時就咁樣，小心同埋如啲啦。果遲啲多啲水，我想整埋樓梯啊！唔夠搏啊，冇計噶啦。同埋同埋我哋而家呢度度超非常之危險，因為我哋係未拆火把㗎。係啦，就呢個就準備開始攻略啦，睇下係啦，咁多支火把就係咁啦，咁我哋快啲開始啦。係啦，呢個唔斬木住，我上面睇下先。我好驚，我想講，仲恐怖過跑酷起碼肯定跳到啦，我呢個唔肯定自己跳到啦。唔係，個有睇嘅快嚟訂閱啦，因為如果我有50訂閱，我哋就會大量鐵礦喎嗰度，沙漠島嗰邊掘啦，喺沙漠島我哋駁橋過去。咦？我見到沙神秘住啦，我見到啲神秘嘅嘢，你過嚟先，一齊睇下。呢個嚟，可能雙雙過嚟呢個島啊！邊個島？啱啱駁好橋嗰個島，大島啊，小長樓梯落去嗰個島，即係危險樓梯嗰個島。係你跳落個湖嗰度啊！哦，係喎，但係好一堆，睇準啲喎，好得，你喺邊？呢度過嚟，呢度即係邊度？後邊你後邊，你後邊後邊係啊呢邊，過嚟啊！上面啊，呢度上面啊，你可以介紹下你單咗啲乜嘢啊？哦係，材質包都單咗幾個噶啦。你介紹下你個 OP file。OK，OP file 就咁先介紹下呢個咧，呢啲材質包就係阿 Tommy 仔俾我嘅，但係好樣衰，所以都係用翻 OCD。哇，好多鐵，好多煤，好有金。係啦，跟住就 Alt 翻啦，近 Control 掣就可以係啦，就放大啦。跟住就 Alt 翻，聽講啊，可以點啊？即係可以令到呢啲唔係咁純嘅電腦唔係幾掂嘅玩家暴怒好啲，唔係暴怒好啲，玩玩 Minecraft Minecraft 好啲。係過嚟呢邊啦，喂，Tommy 仔，夜晚係過嚟先啦，唔好理啊，過嚟啦咩啊？ ，TP 9。我係狗點啊？係啦我係一隻狗。呢度頂，我好呢度勁，因為 I am a 狗。哇！新蓋水啊！喂，過呢邊，呢邊上面呢度好危險，上嚟拆火把先。哦，有福了。啊，唔怪之道要圍住啦。我慢慢攻入去啊！我開一格先。開一格，開兩格唔緊要啦。睇住啲虛空啊！想講睇住啲虛空啊！哇！你斬到我啊！喂！你斬到呢啲我俾 zombie 打死啊！我射 TP 啊！T，我又係咪應該有少少遺物跌咗落街嘅喎？ TP 啦，快啲啦！哇！我唔記得咗喺懸崖邊啊！我揸住把鉸剪啦，冇咗啦。得未啊？唔敢攻入去啊！ OK，嗱，冇劍啊！俾把劍啊！唔該，少咗好多嘢係咪啊？唔知，唔係，我身上面有好多嘢，火把冇，起碼火把冇。呢度做乜唔開咗佢？入去攻啦，攻入去啦！呢度好危險啊！呢度企喺懸崖邊仲危險啊！我想講。插火把，插火把，快啲插火把！好，攻略完成係乜都冇嘅。上面有個箱。我知。開咗，割開啲石啊，開唔到啊！
我開啊，我嚟開啊，我嚟開。一齊開一齊開。係3、2。一堆廢物咯，我想講，10嚿鐵唔食物錯嘅。唔錯，10嚿鐵，5嚿金唔錯啊！我拎咗先啦。好啦，你全部你高啲嘅應該。係嘅。係咯，你全部你高啲嘅應該。Zombie Farm，定係可能整個 Zombie XP Farm 啊嗰啲咯。你識整咩？唔識整都整。暫時安全。冇嚟俾我掘一掘啲石走人好唔好？你啩？我而家喺出邊確保你嘅生存路線，知道冇？我唔知點我唔知點跳上嚟，大佬。你同我玩跑酷嘛？得鬧。有兩隻 zombie 走出嚟，有一隻俾第二隻村民 zombie 攻死咗，跟住村民快啲翻屋企先。zombie 生前好痛恨嘅 zombie。你要插火把先。條橋嗰個插火把。我驚個。我打緊 zombie。就好廢村民 zombie。死啊！哇！你乜嚇我先得㗎？我唯有2個生怪箱。我好驚。快啲翻屋企先。好驚。好驚。最難對付啊 zombie 最易對付。哇！真係有腳巴 ！No！ 我條橋啊，好彩冇事。喂，你又搞啲咩啊？轉翻啦，缺爬唔炸嘢。哇！你嘅線真係幾差喎，我想講。我覺得你喺第一集都講過呢句，跟住我想講呢，係作者 set 㗎。啊，係咩？作者 set 對唔住。你第一集都講過，我想講。係年紀大個腦殘啊。係咯，而家第一集你講過肯定，或者係第一集 part 1講過。100% 肯定。我為咩？我以為你死咗，跟住冇跌嘢添，冇可能啊，係咯。作者唔會 set 呢啲咁茅柴嘅設定。係作者 set 㗎。我講緊死咗唔跌嘢啊。作者係唔 set，但係爆炸作者係會 set 嘅。OK。你好好人㗎嘛？係邊個作嘅呢幅圖？唔記得咗。你即係開發完個洞穴，跟住唔插火把咧？我冇晒火把。弟弟。俾晒我啊嘛，我知，多謝。 4、5、6、7，啱好一行。邊個作㗎？係樹上跌下來啲西瓜作㗎。OK。佢呢個地圖好正，好大個島，同埋我哋發現咗個本島嘅底下邊有個箱，好奇特，唔知咩。但係攞唔到。同埋唔喺度，唔係呢個。係咪我冇機我到啦？呢個用落有少少火把，唔係少少。都唔少香港。咁多煤，就係因為我哋喺另外一個第一次攻略嗰個島嗰度掘到啲煤，唔係掘啊，係狂伐木，伐完啲原木咧就拎翻嚟燒。你燒咗勁多而家？燒咗勁多煤喺度。再用嚟攻略其他島啦。每一個用爐擺翻8嚿煤落去啊，準備燒下一 set 嘅煤。見。又自殺。我開空啊！我唔自殺啦，今次食嘢算啦。你食咩啊？我啱攞翻嚟食啲嘢咯，係啦，擺翻低先。我哋有皮咧。係，我哋仲有馬鞍添。馬鞍一個人騎。唔係。我想講，勇者係唔會着褲之外咧，我係唔中意騎馬噶，你騎啦。同埋空島騎馬超危險。我正想講呢句，因為條橋我哋就係整一格褲啦，馬根本上係通過唔到嘅。同埋空島騎馬一陣間跑得太快一陣，哎呀，咁你又瀨嘢啦。可以你要玩，你要騎你自己騎。係啦。你留翻啲鐵袋用得㗎。拎個把劍啦，把鏟、石、各啲嘢。頭先我幫唔小心跌咗落去。你好似好多火把喺。我㗎，你攞翻啲走咯，你攞啲咯。工具就我嘅。火把俾31支我啊！我合咗好多稿啊，我想講。你拎晒我啲稿啊，仲好意思講？我攞咗1嚿啫喎。咪屈我得1個。對唔住，講錯，冇事。我拎。仲有啲木係咪執咗啊？你？啲木唔知。我而家身上面冇，你睇下個箱啦。木。係32嚿木，你拎晒。